大家好啊！又係賽馬任我行榮少出馬嘅時間。咁啊，剛剛過去嘅禮拜三夜晚咧，就好多馬咧都搏實啦，起飛得手嘅。咁但係咧冷門馬就欠奉啦。咁啊，我哋杯茶咧就冇飲到，點解咧？我提供嗰隻志滿同行咁啊，喜琴根本就冇跑到，當然未出到閘添啦，成隻瞓咗喺度。咁呢隻馬相當大脾氣嘅，咁啊質素好高嘅。咁但係咧喺呢度冇跑過，咁啊你話會唔會輸俾電信驕陽咧？好難講嘅，即係如冇如果嘅呢啲嚇，跑馬就是這樣的。咁啊，但係騎師王呢個布文同埋練馬師王韋達咧都貼中咗嘅。咁啊，韋達有4點幾倍嘅，咁啊布文就熱啲，買嘅時候我話3倍，咁啊買叫中多少啦，攞少少甜頭咁啦嚇。但係咧刀仔鋸大樹2300咧就唔好意思斷啦。但係今次跑馬就是這樣的咧，好多時有意外噶嘛，係嘛？咁啊，但係唔緊要，向前望，我哋繼續發掘一啲半冷馬俾大家去刀仔鋸大樹。咁啊，今次點咧？咁啊，第5場2號嘅快搏我提供嘅榮少又提快搏，冇錯啦，我提咗好多次快搏啊，都有 pace 交代，條氣就唔順噶啦。點解咧？呢隻馬企喺呢一班啲冇馬贏啊！嗱，神貨見到好緊要啊，仲係好靚嘅，黃寶利操嗰貨都好靚，有證明有可以證明到何言咧？係想形容呢個狼，用埋呢個狼啊，呢個慢熱馬可以咁講啊，肉身馬係比較貴味好啲嘅。咁啊，今次又換翻艾杜拿喎，其實艾杜拿騎過2次，咁所以咧有啲準備噶啦。咁啊，呢1400點啊，1400其實咧好早2季之前咧都係贏過1400嘅，咁亦都跑過一次第2咁大把啦，1400都跑過噶，唔係話完全冇交收嘅艾杜拿。咁啊，跟住咧贏嘅當日潘頓啦，咁啊呢次咧潘頓咧唔騎，上次都唔係潘頓騎噶，潘明輝啊嘛。咁今次咧搞標之星河，當然啦，啱啱贏完嘅馬啦，3歲馬孭到134磅，孭到咁重咧，好難講噶。啲咁後生嘅馬係咪？快搏喺呢度咧，喺呢度反為着數咗點啊？有啲半冷嘅分頭啊，因為咧個個睇唔起佢嘅，快過嚟呢度又跑。其實呢隻馬咧1400而家落腳慢咗啊，似乎1400仲好啲，7歲啦，7歲老馬冇保留嚇。咁啊操練點啊？正常到不得了啊！咁第二咧有咩對手啊？有啊，咪標之星河咯。幸運芙蓉個贏嗰場係白杜朗啊，大佬呢個都係朗，不過董明朗嘅爭好遠啊，大佬呢隻馬好難贏嘅啊！獨步天下咁啊，呢隻就希偉森騎開啦，咁睇下點樣10檔咁着數啊，時尚歡欣啊，呢隻馬亦都好似最近都麻麻地，黃寶利騎有減磅都唔掂啊！咁跟住和道威啊，呢啲馬咧好難講，1414檔加我康昌之星爭啲識讀添啊！呢啲馬點睇咧？黃星騎2次，有啲腳影咁啦。美麗在線呢啲老啦，係咪？都未開咁鬼都未開齋嘅啲馬。咁開心老友人居武士科創世紀電子宇宙呢啲麻麻地。順風雲都老，都係年紀大咗12檔咁又成日都話去係咪呢隻咧咁樣？我覺得丁仔唔係呢隻喎，係下一場嗰隻。咁快搏喺呢度睇嚟講唔係太多對手啊，亦都唔係太呢組唔係太過勁嘅1400。咁快搏喺呢度咧一定係半冷分頭，點解？睇唔起佢啊嘛，係嘛？呢隻馬又話老啊，又話點樣？其實咧喺呢度咧最着數係佢嘅，跑咗2檔嗱，呢個檔位對佢非常好嘅。呢個馬一條位檔位喺條欄度穿上嚟，咁艾杜拿咧都有啲功架嘅我都信任佢。艾杜拿最近跑得唔係好，我估計禮拜6咧佢有啲馬會贏噶噃轉穩嘅啦噃，我估計希望冇估錯。咁快搏一定係繼續快搏啦，點解？趁早搏啦，點解啊？老啦大佬，唔搏等幾時啊？所以隻馬話俾你聽，繼續捧快搏，有面3匹。咁跟住第2隻咩啊？榮少第2隻準成啲噶啦，大佬可能2本都未頂噶，咁但係冷門唔贏都唔得噶，大佬呢隻可能唔係半冷啊，可能比較熱啲嘅，但係都要過嘅。呢隻馬好，因為好靚嘅呢隻馬，叫第6場2號小鳥天堂啊！哇，呢個天堂犀利，其實俾小鳥嘅啫。咁睇下贏咗，睇下點情況，係咪有埋隻小鳥？呢隻小鳥咧，上次咧都係排個外檔，哇，由頭放到尾好犀利眼前一亮，落到33蚊，咁係咪虛火嚟啊？唔係喎，呢隻3歲馬，今次唞咗成個月噶啦，差唔多。好啦，跟住點啊？跑翻呢個路程，跑翻路程啦，又係跑翻外檔，唔緊要噶，上次都係外檔贏嘅。咁但係操個貨試閘個貨咧非常之靚係咪外檔輕鬆鬆鬆喺外檔排外檔佢喺度一殺上嚟，個餘勢非常之好。咁呢啲馬咧，好似只要自己排外檔咁，又係喺外檔係嘛？咪跑慣跑熟噶啦今次試埋後添，前梗係前領贏咗啦，今次試埋後勁，咩檔位都唔啱啦，都唔怕啦，係嘛？對手啲馬榮少好多對手啊，咁咪啱咯，好平均噶富貴險中求，希望呢隻馬唔好太熱快樂高球嗱，呢隻馬好實運嘅，佢最近冇記錯跑4次第2，咁呢啲馬最近罩幾啦，好在俾黃志雲減翻個榜咁唔係真係大鑊噶。勇闖高峰都盡一邊涼一屁，精英大師冇咗黃寶利就齊減榜，我相信麻麻地。威
利非凡快啲就要鏡3歲啊！不過黎超星大家都教兩個啦嚇，黎超星啲馬真係屁子多噶啦。咁跟住海南寶啱啱贏完，咁呢幾隻咧孭嘅電視機噶啦，所以呢場咧擺 3T 咧嘅場合咧啱嘅。咁搏你唔信，我就信啦。我繼續買翻小鳥天堂，我估計呢隻馬咧唔會縮降，因為似佢操練唔似縮降啊。丁仔有成手買喺度嘅咁希望係呢隻啦，係咪先？其他啲係咪咧？咁如果大家發覺上二場嗰啲馬唔去，就玩呢場咁，你繼續咁要草除佢都要想畢業嘅頭仲係游緊水啊，仲未上岸啊咁所以咧喺呢度咧都要加把勁啦。咁過埋呢隻，咁成個形勢點睇咧？成個形勢成個形勢嚟睇咧，喺呢次咧就真係冇好複雜，都唔係好上次咁清晰話偉達咁樣贏兩隻咁派餅仔搞掂咗咁騎師王就好清晰，潘頓贏兩場，布文贏兩場到咁又搞掂，係冇咁清晰噶啦。咁形勢睇落咧，我揀翻最近咧頻有斬獲嘅羅富全喎。點解？我手馬比較平均啲咯，逐隻睇下佢啊。出8場嘅大眾經典你好睇少啲馬大眾經典係咧喺佢度咧好支持佢噶嚟得就嚟噶啦。幸運震撼呢啲泥地特街馬嚟特街馬。美麗在線呢隻問啲，但係咧呢啲馬你睇馬路就知噶啦，呢啲馬好難贏嘅馬，羅富全都搞掂，真係服佢呢隻馬好難贏好耐啦，7歲啦。快樂高球唔使講好實運㗎4至第2天威準到無論嘅天威係泥地準到無論嘅馬所以你點唔要佢？最近亦都試習試得好好㗎，冇回落到㗎。楊明倫一路繼續操㗎，我相信咧4次 win 都唔夠，起碼5次 win，今季5次啦。壯志凌雲嚟緊㗎啦啲馬，至尊貴寶差少少，天同樂好勁嘅呢隻馬，真係好勁呢個馬主蘇繼清嘅馬咧，天同樂天打樂呢啲乜快樂嘅嘢馬非常之好今季所以咧喺呢度咧真係有機會咧連場數戶㗎。今次咧就可能唔係派餅仔要贏多幾場先得兩有3場起碼都係嘛。咁你馬比平均啲，梗係羅富全啦，咁有啲分頭嘅應該。騎師王點樣？騎師王真係拗晒頭，好難搞，因為大家都騎好多馬，譬如好似潘頓布文都騎好多馬，但係我唔係揀呢兩個巨頭我話揀咧亦都唔係揀艾少禮喎，艾少禮都騎好多馬我話揀咧一個比較低調嘅，今期好低調嘅，得8場馬騎嘅啫。嗌到啦，俊彩飛馳第一場大家睇到俊彩飛馳咧腳頭硬朗咗跑得多咗咧4歲馬咧賽啲馬你㗎啦唔好話冇掉以輕心賽俊彩飛馳鼓浪高升跑得好上次，今次又排翻個內檔挨翻呢邊又有翻艾少禮騎慣騎熟，又係爭分旗子啦係嘛？唔係sorry 鼓浪高升係嘛？呢個艾少禮都好嘅，但係嗌到火場仲好過拉合爾sorry唔好意思拉合爾啲馬咧其實咧喺呢度咧上次跑得非常之好出奇地好過輸半個馬位嘅啫，今次排喺11檔爭啲撈亂11檔你話係咪好好咧？梗係好好跑啦，佢輸好少嘅咋，呢係嚟緊嘅呢隻馬跟住第4場大利好運唔使講大利好運上次大家睇到佢啦，點樣贏法大家睇到點樣贏法咁知道呢隻馬局幾高喺度喺跑泥地跟住咧就快搏唔使講啦，趁早就搏啦，跟住第4場嘅第6場嘅威利非凡亦係攞分嘅棋子嚟嘅，第7場堅闖好堅嘅呢隻馬都真係又唔好睇小佢話堅闖好似最近麻麻地，最近頻都好似麻麻地，但係其實呢隻馬咧都唔少嘅，1004日跑得大家唔好掉以輕心呢個堅闖跑翻泥地亦都係佢哋耍家嗰啲唔好睇小佢包括泥地試下咧，其實佢都唔錯啊，千龍泥地咁跟住仲有咩至尊高清至尊高清不得了連續表演直情喺巴度應該撳唔住㗎啦氣勢咧有啲商榷嘅，佢試咗4個集殺贏咗3個集嘅呢度咧除咗驚天同樂之外其他馬唔使驚咁所以又係攞分嘅棋子，所以喺呢度咧我就不如咧揀一個有分頭嘅艾杜拿作為騎師王喺呢度重複一下我俾大家嘅貼士。貼士咧，希望大家咧能夠中意啦，擺埋落去啦，係咪啊？有啲唔一定中噶。第5場2號快搏，第6場又係2號小鳥天堂，好易記2寸3面披2寸3，希望有啲斬獲咁啦，一邊一動一冷一熱咁啦練馬師王方面咧，我就屬意羅富全啦，希望有啲分頭啦。第2咧騎師王咧，我就屬於嗌到啦。呢兩個配合咧，其實就要睇一個當日咧佢哋嘅手馬大家可以揀佢哋嘅手馬騎師王又好，練馬師王嚟到2寸3又好，3寸7又好咧，過下關都幾好嘅，買下走地咁啦，係咪可以都可以研究下形勢就咁啦。希望咧禮拜6嘅賽事可能都會連場爆冷嘅。最近咧都好熱啲馬，希望咧有啲衝擊大家向嗰啲埋手啦。
啦，咁但係咧都係要臨場執生嘅，好多馬都而家比咧可能唔會係太過準成都未定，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管理好自己嘅財富你哋嘅留言、點讚、訂閱都係我拍片嘅動力，咁希望大家禮拜六贏多啲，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